耐冇見啦，我就叫做吳子君。咁今日咧，我又教你點整一個好簡單嘅甜品啦。咁今日我就教你點整薑汁撞奶，咁非常之容易嘅，同埋只要用3個材料。咁我啱落去買咗我啲材料啦。我哋要用新鮮奶、糖。咁我呢啲糖咧就叫做椰子糖，但係你唔使用呢個椰子糖，我覺得係香啲嘅。但係你可以用白糖都可以嘅。同埋咧最重要嘅材料就係新鮮薑啦。咁你唔好喺 supermarket 買嗰啲叫做薑粉 ginger powder， 唔好買嗰啲，一定要用新鮮薑。咁好快脆，15分鐘至到20分鐘你就會食到呢個薑汁撞奶㗎啦。OK， 我哋入廚房去整我哋嘅薑汁撞奶啦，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㗎。OK，let's go。OK， 首先我哋準備我哋啲薑汁先啦。咁我想 mention 咧，呢個 recipe 係只整1碗嘅薑汁撞奶嘅啫。咁如果你想整俾親戚或者朋友食啊，咁你可以乘呢個 recipe 乘2啊，乘3、乘4啊。但係呢個 recipe 淨係整1碗嘅啫。咁第一，我哋用呢個刮嘢啦，英文叫做 microplane or grater。咁你想磨啲薑，你可以批咗啲皮先，但係咧，我係懶人一個咁啊，我唔會批皮啦，唔緊要嘅。如果你洗咗佢嘅話 ，it's okay。咁你磨成1湯羹半咧，咁就得㗎啦。1.5 tablespoon。咁樣咧刮落去個碗嗰度。我呢啲渣咁放落呢個隔嘢嘅，擠佢出嚟。呢個叫做 strainer or sieve， 英文叫做，中文叫做隔汁嗰啲嘢啦，隔呢個隔 tool 啦 ，OK 咁你撳嗰啲薑渣，撳晒啲汁出嚟。仲有少少，唔好嘥。OK， 咁我會將呢啲汁咧就放落另外一個碗。咁呢個碗咧就係一陣間我哋放我哋啲奶嗰個碗㗎啦。咁你準備嗱。1湯羹差唔多啦，啱好1湯羹半。OK， 咁擠落嚟咧，咁而家咧我哋去整熱我哋啲奶啦。唔好意思，我個廚房係有少少亂，不好意思啊嚇。咁而家咧就我會整熱1杯奶，同埋加我哋啲糖。咁我中意甜啲嘅，如果你唔中意咁甜咧，你可以加1湯羹。咁上下，但係咧我加咗差唔多2湯羹㗎啦。我中意甜少少。咁咧開火嗰陣時，開中啦，中至到大啦，唔好咁猛啊嚇。同埋最重要就要用我哋嘅探熱。如果你有探熱針咧，咁你可以用啦。但係咧，我有個探熱槍啦，我都唔知呢個嘢係咪真係叫做探熱槍，但係你明啦。OK， 呢個嘢咧係好方便㗎。如果你中意煮嘢嗰啲人咧，我介紹你買呢個啦，真係好方便㗎。又唔使洗佢，你又可以唔使熱親自己，係咁指下佢咧，佢就
講你聽幾多度數噶啦。咁咧你就要個度數咧就158至到167個 Fahrenheit，OK？咁如果你冇咧，咁最容易估係幾多度數咧？就你見到少少泡咧，你就熄咗個火噶啦。咁就差唔多係嗰個度數噶啦。咁如果你冇探熱針或者探熱槍咧，咁你可以咁樣guess right， 因為咧唔係個個都有呢啲咁嘅嘢喺佢廚房噶嘛。OK， 我已經熄咗火啦。咁你而家見到咧係161個 Fahrenheit， 咁我哋係啱噶啦。呢個度數因為要 between 158同埋167個中間嘅，咁我哋啱好啦。咁你唔想熱過而家啦，咁我哋去加呢啲奶落我哋啲薑汁嗰度。OK， 未倒嗰啲奶落去之前咧，你嗰啲薑汁咧，你用個匙羹攪下佢，同埋咧而家可以加啲奶啦。所以呢度叫做係薑汁撞奶咧，就係你撞啲奶落去。OK， 咁就得噶啦。咁咧你要等幾分鐘，等5至到10分鐘啦。咁我哋一陣間翻嚟睇下我哋有冇成功。有一個方法係我哋可以 test 係我哋做唔做成嘅。OK， 5分鐘已經過啦。我都識少少國語㗎。OK， 5分鐘已經過咗啦。OK。咁咧，我哋試下我哋有冇成功咧，就攞個匙羹咁擺上去。如果個匙羹唔沉底咧，咁即係我哋成功啦。咁慢慢地擺落去，輕輕地擺落去。ta啦！成功啦！成功啦！咁就係㗎啦。咁你攞上嚟嗰陣時咧，好似有少少咁樣，但係 OK 㗎，應該係咁㗎。嗱，俾你睇下咯。哇，好似豆腐花咁，試下先。哇，好味啊，好味啊！成功成功成功，耶 ！OK， 睇下幾容易，真係好味到不得了。咁你話子君啊，今日咁鬼死熱，你食啲咁熱嘅嘢做乜鬼咧？唔緊要唔緊要，我開大個冷氣咪得咯。如果你冇冷氣咧，都唔緊要，因為咧你食完嗰陣時咧係出汗嘅，咁出汗咧係對身體好嘅，特別熱天嘅時間，你出多啲汗咧係好噶。咁唔緊要啊，你熱天整食都 OK 噶。OK。咁咧，如果你中意呢個 video 咧，唔該俾我一個 like 啦。咁參加我呢個 channel 啦，同埋如果你有咩想我整嘅咧，或者教你點整嘅咧，咁你寫低喺下邊啦。咁我或者第時咧會教你整你想我整嗰啲嘢咯。咁係咁咯。仲有啲咩咧？咁食多啲甜。哎呀屎啦！同埋唔記得食多啲甜嘅，會對身體好嘅。OK， 拜拜。仲有一樣嘢想介紹俾你哋。如果你啊或者親戚朋友中意食朱古力啊、甜嘢啊、糖等等咧，咁我想介紹我嘅朱古力公司俾你哋，叫做 Confection Chaos。咁有咩咁特別咧？咁我哋係專門整嗰啲斑斑 chocolate 斑斑咁。每粒呢啲係有唔同嘅味道喺入邊嘅，同埋嗰個 design 咧
每粒都係親手畫落去嘅。咁呢個盒裝嗰啲斑板都係一樣，每個盒都唔同嘅，每個盒係親手畫落去、親手設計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想送俾朋友啊，或者送俾自己啊，你 order 嗰陣時，我哋每個 order 你一 order 我哋先整嘅，所以係叫做 made to order。咁每盒寄到去你嗰度會好新鮮，所以咧，如果你有興趣咧，我會放嗰啲我個網站喺下邊啦，希望你參觀啦。OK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第時見，拜拜。